大家好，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咁今日咧就啱啱睇完一本叫做《The Peter Principle: Why Things Always Go Wrong》。咁就係一個再版啦，因為Peter's Principles 其實係 Peter develop 嘅。咁有一位叫做 Lawrence J. Peter 啦，同埋 Raymond Howe。咁佢哋係叫做再 further explain 呢一個 theory 其實有啲咩啦。咁本身我就喺我諗某本 Harvard Business Review 或者一啲 article 我見到 The Principle The Peter Principle 啦。咁呢個 principle 咁點解咁有興趣咧？就係因為佢 explain 咗點解啲嘢成日都會錯啊，點解啲嘢成日都會錯亂啊。又或者你問一啲同事啊，或者問一啲即係你出去買嘢，去到supermarket 啊，去到超級市場啊，去問佢哋咧，有好多地方佢哋而家都係答唔到你，咁你就會覺得好掹陣啊嗰樣嘢。咁其實緣由係點解咧？又或者點解有啲人有得升職啊、加人工啊，有啲人又可能做得最出色嗰個又其實冇得升職或者加人工咧？咁呢啲自己有啲微妙嘅一啲question mark，咁就所以見到呢個 Peter Principle，我就覺得好得意。咁有幾樣嘢想 highlight 下啦，喺呢本書度睇到咧，即係譬如話佢有啲個別嘅 example 嘅，即係譬如話可能有個 traveller 咁經過一啲叫做 customs 嗰啲啦，咁可能去過 customs 之前就去問海關，就係可以唔可以帶某啲物品啊嗰樣嘢，咁跟住之後可能佢哋就會唔係好標準咁樣答你，就係即係唔係總之唔係一個可以帶或者唔可以帶嘅一個情況啦，就可能係話你去到嗰度就知啊嗰樣嘢。咁呢一個情況之下咧，其實大家如果喺香港嘅現實中咧，就應該常常都發生㗎啦。咁另外就係話，其實冇一個話對或者錯嘅。咁去講就係話，喺嗰個工作人員嘅態度上邊，佢都係照字面讀嘅啫，亦都係照嗰個 policy guidelines 啊，或者一啲工作嘅procedure 啊，去答呢一個客戶或者答呢一個旅行中嘅一個人啊。咁但係喺個客戶嘅情況之下咧，就會覺得咦，點解呢個人答我唔到啊，或者即係幫我唔到啊嗰樣嘢。咁所以就會出現咗呢啲問題啦。咁我覺得呢啲問題其實喺現實中，即係而家 nowadays 嘅一啲生活中都其實普遍地發生嘅。咁其實大家會唔會係嗰個焦點錯咗咧，或者大家個 focus 係錯咗咧嗰樣嘢？咁回想翻啦，即係喺呢個 Peter Principle，其實去睇下就係話點解佢哋通常升職嗰個咧，點解成日都係一個唔係做嘢好出色，唔係最叻，亦都唔係最醒嗰一個啦。咁其實有啲緣由嘅，可能如果大家返工，其實都會知道。咁我睇完呢本書就可能理解咗喺職場上邊，其實我可能犯咗啲咩錯咧。咁第一樣嘢就係喺個職場入邊啦，佢哋可能係會中意一啲乖乖仔啊、乖乖女啊，佢哋係總之老細叫佢做咩佢就做咩，佢就唔會第一樣嘢啦，因為佢老細叫你做咩就做咩嘅時候咧，你其實出錯嘅機會率咧係非常之低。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因為佢哋永遠都喺個框框入邊咧，其實佢永遠都會喺嗰個模式嗰度進行啦。咁老細亦都會覺得佢好好啊，循規蹈矩啊，又唔會過於醒目去得罪人啊嗰樣嘢。咁所以佢哋呢一啲咧，就係佢哋中意去升職嘅一個模式。咁 Peter Principle 其實 highlight 咗一樣嘢咧，就係每個人越升嘅時候咧，即係譬如我而家喺你當 level one 嘅一個入職嘅情況之下啦，咁我做完晒所有嘅嘢，我覺得全部嘅 tick 都攞晒啦，咁我就可能晉升到去 level two 啦。你當老細係認同你嘅嗰樣嘢，晉升到 level two 嘅時候咧，就會可能 level two 係已經係我到咗頂㗎啦，即係喺一個人生嘅歷程入邊，喺一個mindset 入邊可能已經到頂啦。咁但係咧，老細可能繼續睇重你咧嘅時候咧，就升你去 level three。咁去到 level three 嘅時候咧，你其實已經達到一個 level of incompetence 呢一個模式。咁我覺得阿 Peter Principle 其實指出嘅一樣嘢其實幾得意。我相信好多職場嘅人都知道少做少錯，多做多錯啦。咁另外一樣嘢咧，佢亦都講咗一樣嘢嘅，即係 besides 一個 level of incompetence 之餘啦，
當然我哋如果打工嗰個見到同事係 incompetent 而升到一個位係高過你嘅時候，但係你又要做晒所有嘅嘢，因為你係 competent 過佢咧，或者你叻過佢嘅時候咧，咁呢個我覺得就會 trigger 咗我會去出去揾工啦，或者想去提升我自己嘅能力，因為我覺得嗰位同事都升到咯，咁點解即係唔升我啊？咁所以我覺得我叻過佢，咁啊就會出去揾一啲唔同嘅嘢啦。咁 Peter Principle 咧就會講咗一樣嘢，就係話當我哋喺呢個情況之下啦，我哋再去繼續即係硬撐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其實係好醒嗰個啊，或者我哋係會做多好多嘢嗰個，但係都係得唔到一個升職嘅機會，或者我哋會早啲返工或者遲啲走啊嗰類嘅人士啦。其實呢樣嘢咧就會trigger 咗我哋快啲係俾人哋淘汰，原因就係因為你唔識嗰個遊戲模式啦。第二樣嘢就係話你啲同事見到你做咁多嘢嘅時候，佢哋亦都覺得有啲即係覺得唔中意你啊，亦都會點講咧？即係唔中意你同埋排斥你啦，你老細都會覺得你可能會超越佢啦，咁所以咧就會產生咗一個問題，就係唔會第一樣嘢一定唔會提升你，第二樣嘢唔會中意你，第三樣嘢亦都唔會提攜你。咁我覺得自己本人喺呢個工作模式嘅時候咧，亦都犯咗呢啲錯嘅。咁另外一個樣嘢咧，呢本書咧亦都有即係有教大家，如果你哋想升職係點樣咧，就係埋堆，又係揾一個。當然高級㗎啦，就係會認同你㗎啦，會快過你自己咁樣慢慢咁樣硬撐上去。比如話一個push and pull factor 嘅，咁如果你係揾到一個 sponsor 係高級過你，係認同你，即係你埋堆啊，你擦鞋又好，各樣嘢都好啦。咁呢一個高級過你嘅人咧，或者呢一堆高級過你嘅人咧，就會認同你啊，又會即係會提攜你。咁呢個係一個 pull 嘅 factor。咁另外咧，如果係一個你選擇係用一個 push factor 啦，which 我自己係之前係試過啦，亦都點解我今日去開呢個英英讀書會咧，亦都係一個原因嘅，就係話你 push 啦，你慢慢自己慢慢盡量去硬撐所有嘢啊，去 learn 一啲 skillset 啊嗰樣嘢。咁如果你再加埋去讀書啊，去深造嘅話咧，就會硬撐，即係加速咗你嗰個死亡率係快好多好多好多。咁係啦，呢本書亦即係 so far 係同我講咗一個好大嘅理論，亦都我諗啟發咗我點解喺呢一個工作模式嗰度常常碰壁嘅一個模式咯。咁我希望大家喺而家香港現今社會啦，無論你出到去即係譬如你打去一啲 credit card 嗰啲call centre 啊，即係我呢期都有啲機器係打上去，跟住係幫你唔到啦，但係亦都答唔到你啦。咁你會覺得咦，點解啲人啲 service level 係咁嘅時候咧，你就會有一個模式，突然間以為自己去咗第二個空間。咁其實原來大家嘅世界係進化成咁噶啦。咁就會大家可能睇開啲啊，嗰樣嘢啦。咁另外就喺工作上邊就係話點講咧？我係會嘗試去滿足個客戶嘅要求嘅。咁但係到咗或者係咪喺個規範入邊，或者係一個職責入邊嘅一樣嘢咧，我就覺得我就未必活生生咁樣喺個框框入邊嗰度走咯。咁呢樣嘢我諗係一啲老細唔中意嘅嘢啦。咁呢個應該都目前嚟講，如果大家都係揾緊工嘅情況之下，我希望大家都會深感認同啊嗰樣嘢嘅。咁我亦都努力咁樣去揾緊工嘅。咁另外仲有啲咩咧？Peter Principle 亦都講咗話，人類其實係即係每日係喺度令到自己嗰個工作能力越嚟越低，即係 level of incompetence 係 reach 得越嚟越快去個 incompetence 位置，就係因為佢哋發明咗汽車。咁呢個我諗係一個比較再遠大少少嘅一個思想嘅一個範疇啦，就係話因為佢創造咗汽車，咁人類就唔需要行，咁從而就係可能機器代替咗好多 work 嘅時候咧，你就會人類嘅一個 input 咧係越嚟越少，即係莫講話而家 AI 係取代緊人，咁所以
我諗呢個 Peter Principle 係好耐以前已經有㗎啦，但係佢已經講明咗，即係譬如話大家想去外太空，咁點解大家需要去外太空咧？咁點解你哋唔安安坐坐喺自己嘅？如果套翻去以前嗰陣時，喺個農地入邊去，即係去種下菜啊，自給自足啊，咁呢啲咪係即係一個幾好嘅生活態度咯。咁我諗俾咗我唔同嘅啟發嘅，亦都我諗 point out 咗我點解之前會俾咁多老細有啲眼紅啊，或者同事唔係好中意啊，俾人杯葛啊，亦都升職都係唔輪到我啊。但係一啲最垃圾嘅 case、最棘手嘅 case 就會跌到去你度嘅時候咯。咁我希望大家可能都有啲同感，亦都可以 share 下，亦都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英英讀書會。咁今日到此為止，亦都希望你哋去睇下 Peter Principle 啦。Thank you。